各位嗱，選擇呢啲天珠咧，其實咁多喺度睇上嚟都幾靚喺度，但係有個選擇困難出現咗啦，就係邊一條先有高能量咧？因為唔係淨係好睇或者好樣就得喎，但係我哋要睇下個內涵有啲乜嘢，一個內涵先幫到我哋嘅。嗱，我睇呢一條都幾靚啦嚇，好試下佢有冇能量先。於是我擺喺手喺度，我睇下，唔喐喎，咁我知道啦，呢個冇內涵，咁我拎走佢，拎走佢。第二條又試下，都唔得。第三條嗱，係樣幾靚喎嚇，都唔得。第四條，哎呀對唔住。第五條冇反應。第六條嗱，呢條有啦，呢條有啦，呢個力係好大，個力好大。咁我以100兆嚟到去試啊，100兆佢都唔停。嗱，我停咗佢，再嚟過睇下，以100兆嚟到睇，佢都唔停啦。咁個力我知道好大啦嚇。咁我唔再追落去啦，呢個得，呢個得，呢條得唔得？嗱，一擺，連個零擺都停咗。頭先呢條咧，佢喐嘅，我一轉隻手指落去，停啦，咁即係唔得啦。於是唔搞啦，冇嘥時間，都唔喐，呢個唔喐，呢條喐喎。呢條有力嘅，100兆、1000兆，佢係唔停。呢條喐，呢條，哎呀，哇咁多嘅，呢個喐喎，呢條喐，咁當然係上選啦。呢條咧，最後一條唔喐。咁呢度總共有幾多條咧？嗱，呢3條咧係好嘢嚟嘅。我哋一陣間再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我擺翻啲其他嘅落去啦。即係我呢啲係唔要嘅，前面嗰啲係唔要嘅嚇。嗱，呢一堆前面係唔要，後邊嗰堆係我選咗㗎啦，選好啦。咁我再試咯噃。嗱，今次咧直接喺手指度再試一次啦，睇下核實佢喐唔喐？唔喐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呢10條都唔喐嘅。11，呢條有反應，呢條有反應，有反應，有反應，即係話13條之中，只係得3條咧，即係3個天珠係喐嘅，係有效嘅。嗱，有效、有效、有效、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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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效，即係個手，因為我哋個手好敏感噶嘛，將呢個能量咧，如果佢有嘅話咧，佢都反映喺我身上，但係呢個咧反映唔到啦。正如呢個係反映到。咁呢啲咁嘅有高能量嘅天珠，除咗我試過之後咧，仲透過一啲我嘅師兄弟啦，即係啲高手啦，所謂佢哋嘅測試，佢哋都係認為咧係同意嘅，即係話咧高能量嘅天珠係有，只係少部分有，而我哋呢度咧係有一啲高能量喺度，其他啲好似好好睇咁，好靚，但係冇效嘅，咁所以咧大家嘅選擇咧就要好小心啦。